亦都係泰國都有好多有錢嘅華人啦、香港人啦、馬來西亞人啊、大陸人啊、台灣人啊咁樣。咁如果要捉嗰啲咪更加容易？你問我40萬、80萬咁俾你啦，唔使找添啦，係嘛？咁同埋亦都有好多國際學校嘅小朋友要揾佢哋都好容易。咁但係佢哋完全都冇事嘅。咁點解好地地要揾個遊客落手咧？我話唔好聽，譬如我個拍檔阿 Yan 咁啊，個樣係香港樣咁啊。咁但係阿 Yan 企起身俾大家睇，你係咩樣？係啦，我有拍檔東任表姐啊，阿 Yan 啊，咁佢就慘啦，哎呀！佢表面上係香港樣、中國樣，但係唔識寫中文字嘅，唔識睇嘅。喂，你點樣打嗰啲字俾人哋啊？我要打中文我打唔到，咁真係冇用啦。咁同埋紙又包唔住火嘅，呢個世界有社交媒體噶嘛，有好多居泰港人群組噶嘛。如果真係情況冇惡劣嘅話，你問翻嗰啲嘅居泰港人，佢都話俾你聽，點解佢哋唔走啊？有金州啊？因為危險啦。咁所以大家都不用太擔心。第二咧就係呢個地震啊，啱啱地震完啦，有冇餘震咧？一般事實係有嘅，咁但係驚唔驚咧？嗰啲餘震發生完之後咧，係完全感覺唔到嘅 ，feel 唔到嘅。咁同埋我都繼續出街，有人話：喂，棟大廈歪咗喎，歪咩啫？嗰棟大廈先排搞啲榴蓮自助餐我食過，啲榴蓮都凍喺度，都冇碌到落地，完全咧冇問題嘅。理論上根據啲專家所講啊，咁大型嘅呢個嘅地震咧，理論上啊，即係啲力量爆發咗出嚟之後咧，一定咧要等即係幾廿年過後咧，先至會再爆。幾廿年過後，我成日都講，阿羅敏莊個女大個咗，等佢做泰國通介紹啦，我都已經走咗啦，幾廿年後啊，真係。咁又或者，譬如講緊話，睇啲人驚而家泰國水災喎，水災呢個水浸係叫做水災。例如今日落大雨，有啲地方低洼地方啲水去唔切都會水浸㗎，咁呢咪叫水浸咯，就並非水災，大家就唔需要太擔心嘅。喺泰國，譬如曼谷先算，真係水浸咩？其實通常水浸係10咁早，嗰陣時都瞓緊覺或者食緊早餐，所以都唔需要太過擔心。如果真係水浸，咁你搭 BTS 去個商場行下食下嘢啦，咁所以應該都冇乜問題嘅，大家就唔需要太擔心。所以佢嘅呢啲嘅高危咧，查實都唔